有一件嘢咧，我即係想問你，你有冇考慮到係一個比較大嘅讓步咧？中央政府對香港係話你哋咧可以申請回鄉證翻嚟國家睇下。係咁嗱，你係一個重要嘅人物嚟，你會唔會申請回鄉證？仲有一樣嘢，同你上一次去廣州嗰陣時，中國事實上變咗好多。係咁，你會唔會去國內咧？會唔會去申請回鄉證咧？嗱，我諗好簡單啦，呢個機會又錯過咗啦，因為咧本應3月中咧。就有個上面廣東省河源嗰度睇嗰啲東江水源頭嘅，而家取消，而家延遲咗。點解？我唔知。咁延遲咗，可能因為特首選舉啊，我唔知啦。咁就延遲咗之後咧，咁我就變咗冇咗個動力去攞個回鄉證。咁你有冇回鄉證先？仲未有，未申請。冇。我本應諗住，如果去嗰個河源嗰個咪要攞咯，而家佢又話唔使啦，唔使我咪唔攞住。唔係因為你攞唔攞回鄉證啫，係嘛？唔關事。咁但係我就冇咗動力㗎嘛。你認為係咪一個好大嘅突破咧？我認為其實一個好細嘅一步，但係咧當時中共政府咧就用咗個政策就隔離政策啊嘛，佢費事俾你入去。而家但係而家唔係喎，唔係淨係你嗱，你知啊，蔡耀昌根據報道咧輸過。係啊，冇乜嘢。係啊，蔡耀昌你知係民陣嘅前主席嚟㗎嘛？係啊，支聯會做過。支聯會係啊，所以咧就即係呢樣嘢係非常之緊要。你點解唔會過嚟睇下先？即係你可以睇下風景又好。唔係阿飛哥，你唔明啊！我就算我真係好，你又唔怕人捉你嘅？我由2016年整年我都冇去過旅行，除咗去咗高雄2日，就係做個國際電影節嘅一個嘉賓，冇時間。嗱，翻大陸我冇所謂。其實老實講，阿飛哥你唔明。如果有唔明我事在以前咧，唔係啊！你有12個人跟住你，你就冇癮嘅，睇乜鬼啊？你仲要睇下後邊有冇人跟你？我上次翻去12個人跟住我。唔係，我知啊。咁你有咩興趣？而家唔同啊！嗱，都話啦，你去上海嗰次亦都係帶住 T 恤俾人收埋係嘛？係啊。嗱，但係蔡耀昌冇喎，佢一樣有 T 恤喎。嗰個唔係直接講6四嘅。唔係，另外一件事，總言之，你點解唔去理解？冇問題啊！我哋而家最少祖國嘅發展。我冇問題啊！佢唔俾證我點翻去啫？以前。喂，而家得啦嘛？而家係嘛？咁咪你申請過未先？唔係個問題好簡單，飛哥。因利乘便，我咪去咯。因為我真係冇乜動力而家去。我放暑假有時間我就可能去。如果唔係而家日日都好忙，係咪啊？即係呢排好忙，大家知啦。選完特首啊，嚟暑假㗎啦，真係係嘛？嗱，事實上點解我問你呢個問題？呢個我認為係重要嘅突破嚇。我認為係橄欖枝送過嚟，希望同無論乜嘢嘅人士都可以攞。我唔同意你嘅，呢個一啖砂糖一啖屎。佢而家都要褫奪我議員資格啦。你參政都係咁啦。我知道。咁呢邊就褫奪你個議員資格，呢邊就叫你翻大陸睇下，因為一啖砂糖一啖屎啊！老實講，本身係冇必要噶嘛，冇必要再整多4個議員要褫奪資格噶嘛。佢夾硬嚟，梁振英臨落堂之前都仲要掟咗我上法庭先。咁你老實講，我都好笑啊！嗰陣時，嗰人問你去唔去河源啊？梁振英都收檔啦，而家係嘛？係咁嗱，咁你要撥亂反正啊！如果你真係嗰啲，你咪唔好做嗰個司法覆核咯，冇人話你噶，因為佢哋唔明啊。刑事檢控咧，政府係唔可以停嘅，民事大官司隨時可以停啦。你做個生意都知啊。如果政府明知同你打輸嘅，去投降添啦。咁而家佢就係恃強凌弱。據我所知啦，長毛咁樣有3位啦，你哋即係咁上下同路人啦。係。咁啊，一開頭啦，中國政府都係即係內地都好難俾嘅啊。而家呢啲都俾埋喎，即係可以申請喎。咁你都唔係嗰3個名單中間嘅，你怕咩啊？我唔係怕，講極都唔明。我使乜咁緊張啫？如果佢係俾我哋啲細都俾，係。咁我咪喂真係用嗰陣時先去咯。申請親做10年嘅喎，所以你唔使話啊，我想去先做噶，即係有10年嘅期喎。你唔明啊，飛哥，我攞咗擺喺度冇意思嘅。我諗住去，我咪即刻攞咯，咪知道咯個答案。有好多記者為咗報導或者機密，都叫我特登去攞啊！我唔做啲嘢啦。好啦，仲有一個問題即係重要。嗱，你今日如果做咗特首啊，因為你去選啊嘛，嚇。我做啲咩？唔係，我問你班底係邊啲人？仲有，如果你做咗特首啦，人哋掟生果啊、潑水啊、大馬啊、舉牌啊，
咁嗰啲咁嘅動作，你如果有人係咁樣對你嘅話，咁啊，梗係欣然。你點反？你點樣反應啊？咁欣然接受咯。咁你如果有人係真係又要咁抗議，都冇計㗎，係咪先啦？我做得出嘅嘢，人哋都做得出㗎。唔係，係個理由啫嘛。你會點嘅 reaction 啊？咁啊正嗰條正，我唔通喂？即係你唔會講佢走啊？你錯啦！啲藍絲而家喺街都係咁對我㗎啦。咪街道唔同立法會喎？點會唔同啫？街仲危險？咩喺立法會啫？而家開始報啦。嗱，唔係我問你係咪可以接受呢啲嘢？你梗係可以接受啦。可以。呢個管立法會唔係特首啊，係主席啊。主席去下令啊嘛。主席下令，我唔係你都唔係主席。咁咪我咪一定要接受咯。係啊，梁振英先至成日講話想教阿周浩成點做嘢啫嘛。你話晒都嚇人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個特首嚟到。仲有一樣嘢啊！而家即係成個立法會都轉變咗啦，會有好多即係新名啦嚇。咁有啲咧都想即係效仿你，但係呢排咧又靜晒，即係平穩到好多啊！唯有又即係拉布啦，問題啦。咁而家立法會係咪喺度變緊啊？喺度轉變緊啊？我相信行政立法關係係咪冇辦法建立咧？咁樣啊，飛哥，我一講你就明啦。因為你親歷過其境，呢個習近平係需要翻好似嗰陣時你哋七黨一派咁，即係話政府主導，叫晒嗰啲七黨一派入去傾。劉慧卿都講好多次啦，傾完先拎上去，唔掂嘅就再傾，係想咁。不過而家個矛盾撕裂咗咁犀利，同埋嗰個香港個貧富懸殊咁犀利咧，就比較難做嘅。所以其實習近平需要嘅係一個好似曾俊華咁樣，所謂有高民望嘅人嚟主持各黨各派喺度傾。有冇錯咧？我就覺得如果佢係要和解嘅，咁你咪831嗰度，你咪鬆動咯。23條嗰度，你咪俾香港人一個定心丸咯。你未普選之前，我都唔會立法啦。咪拍手掌咯！你派禮物要派多啲嘛，係咪啊？譬如而家我冇飯食，你派粒糖果俾我冇用噶嘛。香港人最唔放心嘅23條，你講咩啊？真係驚嘅。跟住831嗰度氣頂，跟住而家仲有一單就係確認書同埋呢個 DQ 議員，3樣嘢都係香港一聽到就皺眉頭嘅。我而家同你講講 DQ 啊，有2位直情冇啦嚇，宣誓。唔係啊，佢而家告啊告佢而家司法覆核終身庭啊。呢個嚟嘅，仲有一紮㗎，即係想 DQ 而 DQ 未 DQ 字嘅喺立法會啊嘛。而家我有4個，我係其中一個啦。已經喐咗我啦。喂，唔係喐唔喐？你問我問下，好似靜啲喎呢排。咁冇計㗎，個人都當咪尤其年青過你嗰啲啊。唔係啊，特首選舉嗰度啲人而家都冇乜興趣喺立法會啦。而家個個都諗住特首選舉啊嘛。嗱，我同埋阿朱凱廸、羅冠聰、劉小麗、萬必都會喺街嗰度攞提名嘅。咁即係話冇乜必要都唔會留喺立法會啊，除非一定要留喺度。我都未聽見佢哋幾位啊，所以你啱啱睇咩啊？係支持你去特首選舉嘅喎。佢哋邊度講啊？係啊，公開出咗嚟開幾招待會嘅大佬啊！你真係冇乜留心時事。唔係喎，我有留心時事啊。佢有，我淨係覺得佢哋靜晒。唔係點係咧？因為你呢一個立法會而家真係冇咩講，冇咩大動作，係咪啊？梁振英嚟，佢咪一樣有做。我知啊，唔係佢而家咁嗱，劉小麗咪播啊梁振英嗰啲大話錄音，然後咪俾人趕出去咯。咁又係攔住唔出得去咯。咪呢啲係特首選舉之前啊嘛？係特首選舉之前，而家老實講，個個都係講特首選舉㗎啦。點會仲理特立法會啊？得1194啦，人可以投票選㗎。係啊。唔係。而家係咪你即係你認為你雖然想參選，佢冇計我哋落去㗎，嗰4個俾人哋，梗係唔計你啦。DQ 佢而家我哋冇投票權㗎。唔係啊，你自己唔愛啫係嘛？唔係，立法會議員自動㗎。佢而家當我哋個資格成疑啊，所以佢要3月1號快啲審。連你哋都唔係啊，佢而家叫佢3月1號快啲審，審完之後就確定我哋有冇資格審呢個 DQ 嗰啲。係啦，3月1號就審啦嘛。3月26號先選啊嘛，有判決咁你咪，如果我哋輸咗官司，你上訴期間都唔可以投噶啦。咁呢個好閒啫，4票。咁佢係咁樣做，呢個就係佢態度嘅問題咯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唔可
我成日講話一啖砂糖一啖屎係唔得噶嘛。你同人和解嗰度就打緊人一巴，跟住打人一巴，喂，痛唔痛啊？唔痛埋嚟呢度飲杯茶啊，唔得噶嘛。你可唔可以講俾香港市民聽？而家唔係淨係而家，有幾多人肯提名你？有提名紙噶嘛？係嘛？提名你可以去選特首啦。係咪少？即係我睇嚟啊，唔係。咁如果根據政治倫理嚟講，就支持我嗰4個一定係啦，係嘛？即係阿慢必議員、即係陳志全議員、劉小麗議員、劉冠聰議員同埋阿朱凱廸議員就一定係啦，係咪？咁其他就唔知㗎啦。其他真係唔知。有冇同路人啊？你而家喺特首選舉裏邊，我睇唔到啊。係特首選舉，即係我覺得奇怪在咩啦？仲再問你一次，即係以前咧，你不但睇都唔睇呢啲選舉，仲講小圈子。唔係個問題就係因為唔係仲鬧到民主派仲犀利。阿傑哥，你話佢唔係個問題，我第一次已經解釋咗啦。如果佢哋唔係今屆，你嘅解釋人哋唔肯接受啊嘛。唔接受冇得講㗎。一個人你唔接受人哋嗰個論述冇得講啊。如果民主派唔係今屆咁做，我就使乜出嚟選啫？因為我咪飛哥你唔明啊？19年啦，19年都冇聽過民主派話不如支持對面嗰個人啦。佢哋都係。我知你講過，但係嗰個人連你都幾尊重佢㗎。邊個啊？曾俊華係啊。我幾時尊重佢啫？阿哥，我同佢樣都唔啱。我要全民退休保障，佢又要大白象。我話政府應該使多啲錢，佢話政府要。即係個盈餘多益善。OK， 今日時間夠啦，仲冇睇下你入到閘，即係如果入到閘啦，仲有戲睇；入唔到閘即係呢一出戲已經係啦，打烊啦，大家翻屋企啦。如果冇入到閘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